Yo，hello，咁多同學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嚟到我哋嘅 Master Economics 啦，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今日呢一條片呢，其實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嘅呢？就係想同大家講一講 check 卷呢，你要注意嘅事項啊。咁你可能會好奇怪，就覺得嚇你 check 卷都要講咁樣。咁呢，我特別去同大家係即係挑一個 check 卷嘅呢一樣嘢出嚟同大家講呢，就係嗱呢一條片我幾時拍嘅呢？就係我啱啱教完我嘅中四同埋中五嘅大考精讀班咁樣。咁我教咗個中四、中五大考精讀班，臨到最尾我就因為 prep 大考嘛，咁我都問一問啦。咦，你哋係點樣 check 卷啊？咁我逐個學生問咁樣啦。咁我問咗幾個同學仔，咁同學仔就話我就可能係望一望份卷，又或者我唔係好熟嘅，唔係好識嘅，我可能就打咗粒星，咁我就去再做多次啦咁樣。嗱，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就係嗱，幻想下啦，喺考評局嘅角度，係一個 marker 嘅角度嚟睇啦。你 careless 漏嘅一分呢，同埋你完全唔識做呢條題目啦，係吉咗條題目啦，而係即係可能係甩咗一分啦，個分數係一模一樣噶嘛，你都係扣一分都仲知係咪？嗱，但係你 careless 呢，係你識但係唔小心，同埋你係完全唔識而甩嘅一分係唔同啊，因為你 careless 你係有能力去攞到噶嘛。所以我想講一講就係 check 卷呢，你係要盡量啦，盡你嘅能力啦，OK，係將你係即係識嘅嘢呢，發揮到去極致係咪？將你係真係可以攞到分呢，攞到最盡係咪？嗱，即係如果好坦白touch wood 講一句啦，萬一去到時做卷啦，你真係有嘢唔識嘅，咁你甩分咁抵啦，即係自己未溫得熟啊嘛。但係識然後 careless 甩嘅話就好唔抵㗎啦。咁我講一講咯，我拎咗少少5加 sample 啊，就我印咗出嚟啦。咁我挑部分先嚟同大家講一講啦，去即係做一個 example 咁樣啦。咁都如果你話上堂梗係拍得多啲真跡俾大家啦，係咪咁啊？雖然唔好意思，我哋唔落廣告咁多住先。嗱，但係去翻個 core 嘅 concept 先，就係大家知道咗就係你考試嘅時候呢，就要將個3個半鐘呢係 maximize 到最盡啊嘛，即係 perform 到一個最好嘅狀態。咁你一定係有 check 卷㗎。咁我講一講啦。我呢度呢就係介紹一下我自己講呢 check 卷呢嘅 SOP。SOP 係 stand for 咩咧？就係 standard of procedure， 就係一個標準嘅流程啦。每一次 check 卷咧都有幾個 step 咧，你一定要跟㗎啦咁樣。嗱，呢一間show 嗰啲5加嘅 sample 啦，有5星5星星嘅真跡啦。我係 show 緊啲係即係可能5星5星星嘅同學仔咧，都會錯都會甩嘅分係咪？嗱，即係5星星你都可以有容錯㗎嘛，你都可以有甩嗰啲分。咁有冇辦法係將啲分咧，其實你識嘅喎，都攞埋佢咁樣咧？咁啱就會再逐個講啦。咁首先我講一講先。第一個部分咧，一定要去做嘅咧就係咩咧？計數題。我係強烈建議大家所有嘅計數題咧，一定要撞重新嘅題目咧，要重新幾多次嘅。嗱，計數題面咧，就留意下啦，係 deposit creation 存款創造咁樣啦。咁你存款創造咧，好興咧，佢就問你maximum 嘅 amount 係幾多，係咪？最大嘅嗰個數字係幾多啦？又或者問你 maximum 嘅 change 係幾多，即係話最大改變係幾多？咁你記住問改變咧，你新減舊啦，你一定要揀翻舊嘅數值㗎嘛，係咪？又或者可能佢同你講我哋就 increase 個 RR 可能係 to 25%，或者 increase 個 RR by 25% 咁樣，係咪？法定儲備比率增加25%啦，定係增加至25% 呢？即係呢一啲嘅啲係 preposition 少少字眼呢，你要特別留意啊！你好醒需要不斷係咁留意嘅。跟住諗下啦，我哋Sir我 mark 埋先啦 ，OK？ 例如係嗰啲。係我寫少例子出嚟俾大家知啫。increase to 定 increase by 咧 ，OK？ 佢問你 maximum 定係問你 maximum 嘅 change in 嗰啲咧，係咪？即係改變啲數值呢啲，咁啊自己去留意啦，係嘛？即係 increase to increase by 呢啲上升至呢啲數值啦。咁甚至乎啲單位嗰啲咧，就千祈唔好漏啦，係咪？例如係你 deposit creation 啦，咁好興呢條題目就同你講下冇乜特別單位嘅，等下 T account 嗰度冇將同你括弧 million 係嘛，括弧 billion 係嘛，8萬定10億元呢啲，咁你漏單位扣1分啦，係咪？咁啲好唔抵啊！咁甚至乎做啲乜嘢咧？就例如係，你寫咗公式有冇俾啱出嚟咧？好啊，成日問啲 supply 係嘛？咁貨幣供應，咁你寫咗條公式未咧？有冇寫MS CP 加 D 係咪 cash help public 再加 deposit 啊嘛？就係你嘅嗰個公眾持有嘅現金啦，就再加存款呢啲，咁你公式要寫噶嘛？Unemployment rate 啫，我哋前排做嗰份 quiz 就係啦，好多同學仔係唔寫嘅，咁一嚟就寫解釋啦咁樣。寫個 unemployment 咧 ，unemployment rate 失業率可能增加咁樣，然後就寫你嘅嗰個解釋落去啦。你又唔列條公式出嚟，喂點俾分啊？係嘛？呢啲公式呢啲一定要列啦。咁你計數題咧，一定要當重新嘅題目做一次嘅，睇下有冇漏咗呢啲唔同嘅字眼嗰啲，有冇新啱舊啊等等呢啲要去留意啦。咁第二係乜嘢？就係畫圖題。好啦，咁計完數咧就一定係畫圖啦。咁無論你考內試定係啲 DSE 都一定會成日叫你大家畫圖噶嘛。咁畫圖咧又想講一講啦，你箭嘴有冇畫好咧？咁樣係嘛？
係咪？即係你箭嘴啦，例如係 test subsidy 啦，你嘅箭嘴應該上下噶嘛。咁你普通 shift 咧就係向左向右，即係 shift leftward 或者 shift rightward 噶嘛，係咪？你 test 同 subsidy 特別留意個箭嘴應該垂直噶嘛，係咪？即係 vertical 咁樣垂直啦。咁呢就比較簡單啲啦，係咪？Water 特別留意嘅係咩咧？好興啦，即係 Michael 咁樣有成日問嘅，即係微觀嗰啲。會同你講條題目就同你講公營醫院點夠膽死畫幅圖嘅話私營醫院嘅係嘛？又或者係我哋嗰個題目就同講汽車點樣，咁可能最尾個答案就會叫你話汽油嘅市場點啊，或者問你電車嘅時候濕一條啊，又或者 complement 啊 derive demand 啊，你要留意下啲 case 啊，替代品啦、輔助品呢啲，跟住去分翻清佢會唔會畫圖啲複音濕你陰乜陰嚟咁樣咧？甚至乎畫圖啲好特別嘅 ADS 嗰啲係咁。存款創造啲唔係存款創造 ，ADS 係總需求總供應嗰啲係咁嘅，可能就同你講我哋就美國就對華落關稅咁樣，咁佢夠膽先咪同你講美國落關稅會點？佢又可能同你講中國會點啊？即係俾人落關稅嗰個嘛。咁你要留意翻個 stakeholder 啦，有啲 subject object 嗰啲咧，即係邊個落邊個嗰啲咧，咁你望清楚，因為一調轉咧，喂美國落人哋關稅啊，係咪？咁佢咪 import 少咗咯？但係對中國嚟講就出口少咗㗎啦嘛，咁啊自己留意翻個出口進口㗎啦。export import， 咁你畫圖特別留意下嗰啲relationship 啊，嗰啲特別留意下啦，汽油啊、汽車啊呢啲 subject 呢啲成日問㗎嘛。咁你有計數有畫圖啦，做啲乜嘢咧？就係立場題啦。咁立場題咧點解特別去提及咧？就係我哋前排咪有個免費排名戰咁樣嘅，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啦？咁如果有裝到嘅話，我想講一講，我係嗰時候係咁講嘅。即係簡單同大家講立場題，喂大佬你立場值錢嘅，即係條題目同你講或者係 whether 乜係嘛？即係問你是否呢啲，喂你俾咗個立場出嚟先係咪？是定否係 yes and no 咁樣，咁你都俾咗立場，或者係咪問你 necessarily 嗰啲係嘛？係咪？necessary 嘅係嘛？是否必然嗰啲 case， 咁你都要俾翻嗰個係 marker 睇，係必然啦，定係並非必然係嘛？咁或者是定係否，你要俾定立場出嚟噶嘛？咁好多人咧成日都漏立場，喂漏立場好難俾分你㗎，即係例如係問你unexpected inflation 啦，咁佢 gain 定係 loss 咁樣，咁我一輪再寫解釋，N 對 I 加 R 咁樣係嘛？咁寫解釋咁樣寫出嚟，最衰嘅可能就係，又寫得啱喎，但就純粹漏立場嘅啫。咁立場係值分嘅，咁啲 marker 咧即係衰啲嗰啲啦，即係睇翻你真正嗰啲。你啲 marker 可能係想改得快啲，或者唔會同你好仔細睇咧，可能見你立場冇咧，佢成條冇改到啦，或者人直接查咗佢啦，都有嘅。咁你立場錯咗就仲衰添啦，就可能直接係即係光明正大扣你分啦咁樣。但你最好就係一嚟啦，有啲可能都寫最尾先 show 立場出嚟嘅。咁我建議就喂你一嚟第一句你寫咗立場先，not necessary 嘅或者 yes 嘅 no 嘅，你寫咗俾個 marker 睇先。咁啊 show 到俾 marker 睇，我立場唔好扣我分啊，咁樣俾翻分我先咁樣。所以就係計數題、畫圖題、立場題啲一定要自己留意啦。好啦，第四個係咩咧？就睇翻我哋嘅 long quest 嘅 demo 嘅嗰邊啦。我成日上堂都講啦，你有啲 long quest demo 係背到嘅，即係雖然係你見近呢幾年啦，24打後嘅啲 DSE 咧，佢考背嘅啲係 long quest demo 啲題目就越嚟越少啦 ，open-ended question 越嚟越多啦。但係 long quest demo 背到嘅咧，都挨嘅有70%。你又開翻睇啦，我哋有 long quest 嘅 demo 啦，嗰啲 marking scheme 嗰啲，有冇啲邊係拍到落去咧？咁但係講嚟70%嘅題目咧，其實都背到嘅。咁你仲有少部分嘅題目可能係 effect 嚟個 proposal 評價啦 ，argument for against 即係優缺點改嗰啲，可能就 open-end question 少少，咁開放式題目少少，未必一背嘅。但係咁嗰啲分高下嘅係咪？咁你都要前面做得好噶嘛。所以 long quest demo 可以背到嘅題目咧，就係全部去背啦。Step 1寫咩 ？Step 2寫咩 ？Step 3寫咩 ？Step 4寫咩？我哋成日上堂講 externality 價外效應嗰啲，咁有啲好 standing 嘅 flow 噶嘛。elasticity 第一步寫咩？第二步寫咩啊？啲係嘛？咁畫圖要唔好漏啲咩咁樣？你即係喺個記憶路開面咧，你嘅嗰個 long quest demo 第一步寫咩？第二步寫咩？你去背一背記一記先，咁你前面一計數題睇晒單位啦，咁樣計好晒啦，然後就再諗畫圖啦，唔好話錯啦，寫啱晒箭嘴啲啦，咁再諗立場題啦，全部寫齊就再去 long quest demo 啦，再搞掂仲有時間淨係點咧？就去你嘅 DRQ 嘅呢邊啦。咁中文即係我哋嘅資料回應題啦。咁點解我哋嘅資料回應題咧，其實都值得你去擺時間咧？就係因為資料回應題咧，我哋採取加分制啊。咁呢個加分制咧就係舉個例啊，你 section A、section B 前面嘅題目咧，可能叫你寫兩個 point 咧，佢會同你講mark 雖然 mark first 2 point only 噶嘛，係咪？就係批過你可能係頭兩個嘅嗰個係 point 嘅啫，即係佢叫你寫兩個 point，你寫3個俾佢咧，佢就同你講頭兩個啫，一個啱一個錯，然後第三個啱咧，佢唔會同你睇第三個噶嘛，就係睇頭兩個啫，咁你就甩咗半分噶啦。所以你前面咧唔需要係即係寫好多，因為佢講得明唔會同你講係 mark first 2 point only 或者 mark first point only 咁樣嘅啫。但 DRQ 你唔會見到咁樣寫啊。
DIQ 佢一定要剔嘅，咁即係話如果你有時間佢叫你可能寫 other economic variables 咁樣係嘛，其他經濟變量咁樣，咁你咪可以盡量寫咯，即係寫咗3個 point，咁你去對完之後啦，我發覺仲有啲可以寫到 DIQ，咪寫埋第4、第5個咯。可能你第3個 point 攞唔足分嘅話，淨係錯咗嘅，咁你第4、第5個 point 可以補翻嚟啊嘛。所以你 DIQ 咧，我哋採取加分制噶嘛，係咪？咁加分制咧就可以再寫落去。咁當然啦，就係你如果係即係你夠時間嘅情況下啦，你 check 咗上面嘅先，攞足晒啲分啦，然後你再去 DIQ。因為你 DIQ 你本身滿分嘅，咁你瘋狂係咁寫落去，咁你前面有扣 careless 嘅都冇意思啊嘛。所以就係寫咗佢必定要寫啲 point 先，然後就對翻前面啦。你 check 晒嗰啲卷啦，然後先再 DIQ。我希望大家就係你有個 check 卷嘅 SOP 啊，因為我而家拍呢條片嘅時候就係aim for 大家係中五嘅大考啦。咁你中五大考嗱，你話想大考下一次。然後中六嘅時候啦，就得翻2次嘅啫嘛。即係通常11月嘅時候啦，會有個 UT 啦、uniform test 係咪統測咁樣？然後就可能10月、1月咧就有個 final mock 咁樣。咁你就再下一次可能已經係即係 DSE 咯，係咪？你剩翻俾你係真係會一大班人喺度計時做卷，即係你自己做 past paper 啲唔計啦。即係成班人啊，你會有少少氣氛啊，係嘛？咁啊，成班一齊做卷咧。所以唔好意思嘅嗰個次數好少啊，係咪？所以你一定要建立好自己 SOP。好啦，你希望今次大家大考去做呢，又係咁嘅 flow， 再 UT 又係咁嘅 flow， 去到邊度都係用咁嘅 flow 嚟做一個係即係 check 卷嘅 SOP。計數題重新做一次先，留意下呢啲嘅 keyword 字眼啦，畫圖題啦，箭咗冇寫錯啦，有冇 label 好啦。我後面特登會揾咗啲畫圖嗰啲題目嚟去同大家去講嘅，咁點解呢？陣間都會特別同大家講啦。嗱呢啲。係嘛？即係你見到啦，佢應該話咩 SQ 啦，係嘛？即係 quota 啦，即係有個配額咁樣係咪？你要 show 到㗎。呢啲你睇下佢圈埋嘅，即係 P 啦、Q 啦啲係咪？你要 locate 翻出嚟 price quality 呢啲5星先好漏，咁啊照甩分，呢好唔抵啊，係咪？咁樣都會再同大家講。但大家留意下就係跟翻呢個 flow 先，盡量係要 standard 嘅 flow 咁去做啦。OK。咁然之後我講咗 long quest 佔70分，咁我講咗啦，然後你就留意下咁 MCQ 係點嘅咧？咁呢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就係嗱校內試唔知啦，但 DSE 咧通常嘅 MC 咧都係中分佈嘅。咁呢個中分佈咧就係你 A、B、C、D 入面咧，通常11、11、11，咁一個12嘅。咁當然啦，個12可能係 A， 可能係 B， 可能係 C， 亦都可能係 D 啦。咁如果 D 嘅話就另外嗰3個11啦。咁如果12個係 A 嘅，咁另外嗰3個11啦。咁我想講一講，如果你平時做開啲 past paper 又好，或者係其他嗰啲。如果你只係中分佈嘅話咧，咁你係 aim 得高嘅，你可以嘗試呢個方式嚟睇下啦。即係可能，我寫咗可能14個多嘅咁樣，咁我哋可能就呢兩個都11個啦，咁呢個就可能剩翻少啲嘅。咁你咪知多嘅數目應該寫多得滯，你咪沿住我寫14個多，你咪睇翻嗰14個多有冇邊啲係可能出錯或者打星，你想改答案咁樣咯。因為你知係中分佈啊嘛，咁啊大家自己留意啦。咁啊不斷係咁做MC 成日都提醒下自己啲。我成日咧都同大家講嘅就係你有咁嘅意識啊！一做 market intervention 市場干預啦，不斷係咁提醒自己係咪 effective 咧？係嘛？好啦 shift in demand supply 就留意下，demand 升supply 又升喎，咁你又留意下啲 uncertain 嘅 case 啊 ，demand 升 P 升 ，supply 升 P 跌，咁 price 咪會 uncertain 咗啦嘛，不能被斷定咁未能確定咯，咁你特別留意下呢啲 case 啊，咁可能去到後市計 GDP 嗰啲啦。你有嘅 affect cost 係 market price 要素成本定係我哋嘅嗰個係即係市價去計算咧係嘛？又或者佢問你 GDP 啦係嘛？佢會問下你可能係 value added approach 咁啊增值面咁樣。OK，咁可能會咁樣啦，啲價值出嚟啦。佢問你成條生產鏈啦，定某一間 firm 咧，例如2017年嗰條 poor performance 呢個題目啦，命中咗最低嘅幾條得4成嗰條啦。咁自己留意下就係、當然佢就係問其中一個嘅一個 firm 啊嘛。咁你特別留意下呢一啲啊，有啲 keywords 嗰啲咧，要不斷係咁提醒自己一見到去邊一 part 就特別留意啦。一有 demand supply 又留意啦，會唔會係上面問 public， 下面問 private 嗰啲私營公營嗰啲啦？你要特別留意下呢，一見到點樣就拍諗啦，有冇人排隊咧？有冇 surplus， 有冇 shortage 盈餘啊？超額需求、超額供應呢啲咁嘅 case 要好特別留意，而且 MC 係重分佈啦，咁我沿住方式去特別去溫，特別去做咁樣啦，特別去留意喺 case。但係我講一講啦，唔好太迷戀重分佈呢一樣嘢，即係你平時攞開滿分40幾分你先特別睇啦，咁如果得30分咧。咁其實中分佈唔係好關你事，因為30零分嘅時候你應該係即係極亂㗎啦嘛，即係呢啲可能係10幾，有啲可能20幾，啲可能得幾咁樣都有機會㗎嘛。咁中分佈就唔太關你事嘅。咁如果你話你攞開40 up 以上嘅40分加嘅，咁我特別留意下啦。但我想再同大家講就係、
要即係 long quest 又係啦，擺上落去啦，MC 都係啦。咁要係有個雷達嘅，咩個雷達就係去到邊一 part 就不斷係咁提醒自己。去到 market attention 就留意啦。入嚟係咪 effective 嗰啲？一到 externality 啦，價效應嗰啲就再特別啦。CSPS 有冇 uncertain 啊嗰啲 case，GDP 又係deposit question 又係啲 peg position 啊啲。你不斷係咁提醒自己，一去到嗰幾條咧就特別留意，一去到嗰幾條就特別留意。一去到 fiscal policy 財政政策，你就知道咗有冇啲 working incentive 工作誘因會唔會俾啲 uncertain 嘅 case 咧？因為不斷係咁提醒自己啊。咁到最尾咧就係、我都可以用啲真跡嚟講一講啦，係咪？咁要去俾大家去睇一睇啦。例如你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啲同學仔。咁當年其實就係話有個 quota 咧個配額，然後就再加 increase in demand 需求增加嘢，你話你個 debt loss 效率損失啦。2024年嘅 past 客嚟嘅，你見到呢個同學仔啦SQ 寫埋佢都係 MC2 喎，咁圈住咗，咁扣咗1分啦，係咪？一幅台面咧嗱 quota 啦係嘛，咁Q 升 demand 升呢啲 debt loss 呢啲，咁效率損失，咁其實都話啱嘅係咪？成幅圖話完美咁滯啦 ，Q 又升咁係咪？咁demand 升咁樣，咁increase in debt loss 效率增加，所以畫多咗呢個啫 SQMC， 因為 MC 係睇緊舊嗰條啊嘛。係咪？即係你嘅 MB1 去到 MB2，我話 MC 睇舊嘅呢一條嘛，呢個唔係新嘅 MC2嚟噶嘛，係咪？咁你 MC 睇舊嗰條，所以呢啲已經係扣咗分㗎啦。咁你話呢個5星嘅同學仔係咪真係唔知咧？可能其實一時手多咗畫錯咗㗎咋。咁呢個已經扣咗分。嗱，無獨有偶，唔係一個人咁樣畫喎，係咪？唔係 SQ MC2 喎，即係好興啲人咧會咁樣畫㗎嘛，即係例如落稅咁樣。咁褪高咗，呢個就 MC1 咁等於 S1，咁呢個就係可能係MC2 就對 S 咁樣。但大家都知道咗，就係由頭到尾應該都係睇舊嗰條噶嘛，即係呢一度咧就係 MC，呢度係 MB 係咪？咁 MB 大舊過 MC 咁樣啦，咁你 MB、MC、quantity 呢一個咪你咪 debt loss 效率損失呢個3個人。但特別想講就係呢個係咩啊？呢個嚴格嚟講 MC1 再加 T 啦，即係加咗上先褪咗上去啊嘛。咁你就唔好咁樣畫個 MC2 喺度啦。呢個一個人啦，係咪？咁俾人扣咗分啦。OK。好啦，大家睇呢度有第二個喎，又係寫 S 對 MC 咁樣，啲人成日好快咁手多，佢呢個 S 對 MC，S 對 MC 又就話咁甩咗分㗎啦。即係 MB 佢又大過 MC，佢都畫到喺度啊。嗱，佢都知道咗 MC 呢條線啦，MB 大過 MC 係咪？有 debt loss， 文字又寫啱晒，就係因為呢個咁又扣咗1分係咪？呢啲好地地咧，唔好話成添咗咧，咁我攞足分㗎幅圖係嘛？1、2、3、3分攞晒咁樣。咁睇到啦，又寫 S 等於 MC， 又扣1分啦，已經係第3個同學咁樣做啦，係嘛？咁自己去留意呢啲 case 啦 ，OK， 又甩咗1分，好唔抵，因為寫多咗啊嘛。呢個 marker 就直情唔係寫圓圈啊嘛，直情寫交叉俾你4個人啦，8個人面已經有4個人寫 S 對 MC 咁樣。咁你話10個入面有5個啦，又係扣分 S 對 MC。咁呢啲你見到係5星嘅學生都會犯下錯誤啊！你睇呢啲直情係漏 price 啊，冇話 quantity 呢啲咁樣嘅，咁自己留意下啦，係嘛？咁呢啲 case 咁啦，喂又錯嘢寫 S 對 MC， 已經係第6個人咁樣啦。咁我就不斷係咁提醒大家，就係 market attention 你要去留意啦。點解我成日買啲5啊、5星啊、5星星嘅真正俾大家睇？就係呢啲係嚟攞5階以上堂就都會犯嘅錯誤啦，係咪？5星都會犯嘅錯誤，你就要係。盡量係將啲 careless 咧減到最低咯，係咪真係？咦，其實啲 concept 好尾全部識晒啦，全部攞5分6分，佢唔係攞啲1分2分，係攞5分，係錯開唔係個位，畫得多咗或者寫漏咗1、2句嘢啫，呢啲分一定要減少，一定要減少。咁你可以見到又係呢啲，咁佢又唔畫啊，又俾個 marker 圈啦。呢啲唔係我圈㗎，係個 marker圈出嚟嘅。咁呢啲好容易又左扣右扣咁啦。咁呢啲冇畫到咧，佢就俾足分啦。呢啲就冇問題嘅，咁就係啦。咁自己留意啦。咁我都寫咗啲即係圈咗啲 case 出嚟同大家去講咁樣啦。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呢啲 case 啦。話 debt loss 呢啲咁一定用間接呢啲就唔多講啦。但係就要瘋狂咁寫呢啲。咁甚至乎呢啲同學仔好得意去即係 label 啊喺度畫嗰啲啦。佢哋睇下呢個同學仔新嘅咧。呢條斜線好啦，佢話 original 咧原本又係呢條斜線，大佬你起碼都一個係咁樣，一個咁樣都仲有分到啊，係嘛？即係你大佬你呢個箭嘴，即係呢條斜上呢條斜線一模一樣嘅，咁好難俾到噶嘛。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下，呢啲就好容易甩咗啊，真係好容易甩咗啲分。你話喂，即係你而家事後睇翻，咁好明顯你就知係有筆啦，點會咁樣寫？但係你話相就係呢啲真係攞5星嘅同學仔，我買翻嚟嘅真跡㗎，真係啊。所以你就話想喂攞開。即係可能挨近90成啲同學仔啦，就都係呢啲。如果你爭 cut off 1、2分咧，即係嗰度，我問 B high 到5星咁樣，咁唔緊要啦，都抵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話係，喂，我係爭1、2分，我就到5星啦個 cut off，呢啲分真係好唔抵啊！呢啲分，所以不斷係咁提醒翻自己，會唔會 label 錯咗咧？有冇畫錯咧？你可以嘗試跟下呢個 flow 嘅，即係我去考 DSE，我都係跟呢個 flow，我常都係教大家係用呢個 flow 嚟 check 卷嘅。咁就係啦，好快咁同大家都列咗幾條去同大家講一講啦。當然真跡就上堂講都會再仔細啲，又再講得多啲。係咪好多唔同種嘅題型啦？咁呢個就係額外排 YouTube 呢一邊咧，
咁當一個 free 嘅 resources 都希望係幫到大家，或者係幫到大家係知道咗，有個 SOP 可以加跟喎咁樣啦。咁就係啦，希望條片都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歡迎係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咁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嘅 friends 一齊去係知道咗，check 捐到個 flow 喎，睇下會唔會跟到呢個 flow 咁樣啦。咁就係啦，希望條片幫到大家啦。咁就冇廣告成分啦。有咩名隨時 WhatsApp 我啦，或者 YouTube 都其他一啲免費嘅 resources 啊，其他片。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大家中四又好，中五又好，大考或者係有人臨近 DSE 碌到條片嘅，咁希望幫到你啦。咁係啦，搞，下條片見。Oh shit，下條片見，bye。